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紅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今日嘅話咧，都係想推薦大家呢一套係比較靚嘅單位，可以租嘅單位啊。我哋而家喺房入邊，咁我哋入翻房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嘅左手邊係廚房位嚟嘅。廚房位其實咩都有齊晒㗎啦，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同埋呢個雪櫃啊，咩都有齊晒嘅，而且好新淨，未住過人嘅，未煮過飯嘅。咁呢個右手邊呢個位係屬於鞋櫃嚟嘅，啲鞋櫃都幾好嘅，都係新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下，隨住鏡頭入嚟睇下。咁呢個係餐廳嚟嘅，餐廳或者餐台，呢啲燈飾啊全部都好新淨嘅。我哋睇翻呢間房啦，入嚟間房睇下先。咁呢個係屬於100方嘅3房2廳2個廁所嘅。咁呢個廁所位呢個話係屬於公共廁所嚟嘅，乾濕分離，而且廁所好比較大。我哋睇呢間房咧。呢間房咧都係算唔會好細咯，米半嘅床，有埋窗簾，望得到海景。我哋隨住個鏡頭睇下，我哋海景好靚㗎，而且好光猛。我哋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屬於一個套間嚟嘅，佢帶埋一個廁所，套廁嚟嘅。咁呢個位嘅話咧，係可以放咗一個衣櫃嘅。咁呢個業主嘅話呢啲家私啊全部都係訂製嘅，新嘅，未住過嘅，好實用嘅。呢張床嘅話係1.8米嘅床，都係全新嘅。1.8米嘅床，瞓張床度可以望得到海景，而且呢間主人房嘅景非常之靚，呢個 view 好靚，光線又好，東南方位屬於係。我哋再睇翻呢間房咧，仲有一間房。呢間房嘅話咧係可以出到露台嘅，放咗1.5米嘅床，同埋有埋呢個衣櫃。因為衣櫃嘅話都係新嘅，未住過人嘅，未用過嘅，都係屬於訂製嘅。咁我哋嚟翻呢個客廳睇下，呢啲家私嘅話咧都係全新嘅，好新淨，而且呢個係全新吉屋，未住過人嘅，家私家電全部都有齊嘅。咁呢個方位嘅話係屬於東南方位嚇。咁今日天氣都有少少翻風啦，想落雨㗎。呢個景非常之靚，可以睇到海灣大橋，而且佢做咗防盜網嘅。呢個業主好有心，做咗防盜網，安全第一啊嘛。如果有小朋友，如果養寵物嘅話，呢個係最好嘅。咁呢度單位嘅話咧，而家係101方3房2廳2個廁所，全新吉屋，未住過嘅，而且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家私家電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喺維港灣呢度，只需要2000蚊一個月，拎包入住，隨時可以過嚟住㗎，帶2套衫可以過嚟住㗎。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訂閱我哋呢條片。如果係想出嚟睇樓嘅，歡迎聯繫 Candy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